過嚟繼續挑翻我哋嘅 Hunger Game 好啦。咁其實我平時就中意去有呢一個嘅，係啦。我平時中意開定 cheat 嚟玩啦，呵呵。點解咧？因為開 cheat 我可以有鑽石裝啊。3、2、1 ，Go！ 嘿呀 ，We must see the time like brothers。哎呀，有 S。啱，之後其他嘢唔使理，只要換裝。嘿，只要你換定裝，攞定你嘅嘢食，攞定你嘅嘢飲，咁然之後你只要等阿茶壺佢哋過嚟就得噶啦。嘿，哦，咁多嘢唔攞，OK， 嘿呀，識得一定係咁樣搞，哈哈。冇人會諗到我咁久喺下面偷嘢咯，係咪先？冇人會估到我會喺呢度匿埋。其實亨架呢樣嘢，你只要咧匿到最後就得噶啦。只要你做到最後嗰個 save 低嗰個，有條友 first kill 咗咯，又有條友俾人殺咗。OK， 咁睇嚟我哋唔應該去打平。咁大家知唔知我係邊個？我哋係基盤嘅，利用人哋嚟做基石，我盤上去。嗰度有條友，我只要 Q 咗佢，然之後我就可以用調虎離山啦。衝啊！OK， 兩條友，好嚟啊！唔好以為我睇唔到你哋。Yes。OK， 螳螂捕蟬，黃雀在後。我就係嗰隻黃雀。OK，Diamond Packs。呀！呢個時候我要喺後面做特襲。Oh yeah！ 好啦，佢冇啲咩裝備嘅，啱啦，係啦，我哋攞咗佢身上啲嘢先，然之後只要係啦，就咁樣啦，換咗裝，呀劈啊 ！So before another fuck，OK， 咁我嘢死咗，GG啦。好啦，我哋今集係咁先啦，拜拜。